今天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我跑了一地。了吧，又唔肯出袋啦，太惊了吧。唉，忍心隻衰豬啊，所以要抱住佢咯。真甜啊，爸爸媽媽嚟，都怕要鬧死佢啦。應該試就冇乜事，你見我都唔想放佢落嚟。第一次唔捨得。真係咯。等佢哋之後慣咗就會好啲。我怕他有点怕。好的，不好意思。
真香，哎呀！